香港而家嘅商業樓、工商樓喺度劈價。而家呢度就係荃灣嘅呢就叫做 IEC 玻璃幕牆啊，設計位於大涌道白田壩街口。今日係4月7號，唔係講錯，4月27號，2025年星期日。而家啦，地產代理啦，呢度2男1女，呢度有6個，呢個都係㗎。係有漏人嘅，黑色衫呢個啱啱俾人拒絕咗。呢個就係而家工商。好啦，咁講返隔離呢座 TCL 工業大廈。同埋後邊都係工廠大廈，相信而家啲買賣都係癱瘓咗嘅。問題就係咁啦，香港而家嘅情況就係咁。住家樓你肯平啲賣都係有人買嘅，但係呢啲你想平啲賣咁撞一下啦，睇下冇撞到啦。我相信就唔係咁容易啦。今時今日仲係中美貿易大戰，情況就如此啦。好啦，呢段片拍到而家啦，呢度其實都已經喺度地產代理長時間喺呢度，都應該超過個幾月㗎啦。情況就係咁。